我哋揸車過嚟途經，突然間見到個靚景，所以我哋就偷位再嚟影多次呢個大海，幾澎湃！我哋繼續向前行咗少少先，係咪好有上海灘嘅感覺咧？慢慢欣賞下呢個奇景啊！我估呢度日落應該仲靚啊！我哋繼續去行個目的地。早晨啊，各位！今朝本來我哋咧諗住喺個公園嗰度玩嘅，咁但係我又犯咗一個低級嘅錯誤啦，唔記得咗 check，原來今日係定休，咁所以就唯有揸架車去附近。點知咧就路經呢度咧，有個停車處咧，原來呢度有個另一個公園，咁我又見到幾有特色咁啊！呢個係冇 plan 嘅行程嚟嘅，咁啊行落去睇下。佢呢度應該咧就有一個叫愛知縣傳說嘅位置啦，同埋呢度亦都有一個深深嘅鎖鏈扣嘅販賣機。咁行落去睇下係咪究竟有個戀人之聖地先。好，而家其實呢度都有啊，呢度都係睇一個夕陽噶喎。咦，其實好靚喎！行到出嚟咧，聽到啲雀仔聲啊、海浪聲啊，好舒服咯。其實呢個公園又唔係好大嘅，不過咧都見到頭先有啲日本人喺度放狗啊。咁行到出嚟咧，呢兩日真係好大風啊！啲白頭浪幾勁。係啦，咁我哋見到有啲日本人喺度放狗仔啦，好可愛啊！隻 Poodle。Hello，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Hello。呢度都有個戀人之鐘啊！呢個係咧欣賞夕陽百選嘅另外一個地方啦。好靚喎！頭先我哋就係沿住嗰條路一路行落嚟嘅，好洶湧嗰啲浪。咁如果頭先喺出邊嗰個自動販賣機買咗呢啲深深扣咧，就可以扣喺呢一個假樹啦。呢啲就係啲人買咗扣喺度嘅深深時牌啦。咦？呢個有咩玩嘅咧？佢呢度有個絞手。好得意喎！好，我哋喺度影返張相先。我哋而家試下敲響佢，我會代大隻仔敲埋嘅，希望佢健康啦。我哋永遠兩個幸福快樂。咁咧，另外有一條路仔咧，沿住落咧就可以睇到嗰度個石灘嘅。哇！可以行出去㗎！我呢個動作太危險啦，我哋梗係唔會做啦。咁我哋喺度欣賞埋個石灘。
好啦，咁我哋又揸多10零分鐘車呢，就嚟到下一個景點啦。咁近距離睇到呢個水中嘅石料居。咁如果水漲嗰陣時浸住，應該都幾靚。呢個咧就叫做首尾甲。咦，再行出去咧，應該就有個千蝶夫嘅位置。一陣試下行唔行到過去先。咁佢另外有一個咧叫洞山嘅小島仔啦，咁我哋一陣都想去睇嘅，咁一陣會揸車過去嘅。哇，好近距離啊，好型啊！咁啊，車咧就泊咗喺上面嗰樹，行落嚟都好方便。呢度好少人嚟啊，好靜啊，淨係頭先見到有個伯伯。哦，佢仲可以落去添。當然我哋唔做啲咁傻嘅嘢啦。靚。哦，呢度就係嗰個所謂千蝶夫啦。呢啲就係俾海水啲浪侵蝕到啲石咧，一層一層咁樣。我哋而家揸多咗一陣車，幾分鐘到啦，咁就嚟到呢個叫洞山嘅景點啦。咁其實又係冇乜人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因為佢長年累月咧經過呢個海浪嘅衝擊啦，咁跟住咧就而形成咧有個即係穿咗個窿咁。咁我哋一陣咧睇下可唔可以行出去近距離望一望嗰個洞山嗰個窿窿。咁咧佢呢度咧其實都有個路口可以出去嘅。哇！真係好近距離接觸呢個大自然。咁如果我諗水漲嗰陣時咧，其實佢哋就應該唔俾入㗎喇。我哋行到個窿窿度啦，真係好鬼斧神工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咁我諗潮漲嗰陣時咧，佢應該就封咗唔俾入嚟㗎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好啦，今朝去咗睇幾個景點之後咧，阿大隻仔咧就掛住來來亭啊，所以我哋咧就揸車嚟咗來來亭呢度咧就食拉麵午餐啦。咁其實呢個集團式嘅拉麵店咧，都唔使點介紹。咁我哋最想食咧就係佢嗰個葱嘅拉麵，同埋咧佢裏邊有啲 set 咧係拉麵加炒飯加餃子啊或者炸雞，好抵。咁我哋就係用個 pad 嚟點餐嘅。我哋叫咗呢一個，唔係，我哋叫咗呢個定食拉麵、炒飯、炸雞，然後叫咗呢個香葱拉麵，再跟住叫咗。呢個試咗炸餃子，咁咧叫咗3樣嘢咧，總共都係2800幾 yen 啫。
哇！我哋啲食物到咗啦，呢個炸餃子好吸引啊，望落好似卜卜脆咁樣啊。咁跟住咧，哎呀，上次我食唔到嘅葱拉麵啊，今次卒之都嚟到，你睇下幾高個葱，好開心啊！跟住大隻仔嗰個都唔差喎，大隻仔咧本身有一個嘅醬油拉麵啦，咁跟住咧就加多百幾 yen 啊，咁咧就加咗一碗葱啦。然後仲有炒飯，熱辣辣出煙嘅，同埋呢個炸雞，哇！睇下價錢，咁多樣嘢都係夾埋都係2880嘅，888啊！好啦，我哋食嘢啦。叫做中象嘅道路休息站，咁咧就裏邊因為都有啲土產店啦，咁我哋入去睇下有冇啲手信啦，買翻香港俾啲朋友仔先。咁佢分別咧，呢邊咧就有個 food court 啦，就裏邊有嘢食啦。然後呢邊咧就係賣土產嘅地方。今日好多人喎，冇諗過今日星期二都咁多人。我哋睇下咩買啦。咁呢度有好多唔同味道嘅明太子啊，啲唔同嘅植物啊、酒類啊。咁最想大家睇咧，就係佢呢度有個甜品櫃咧，好吸引。就有呢個啲和果子嘅地方，啲白玉，今日特賣，咦抵喎，280 yen 啫喎。不過咧冇人陪我食咧，一個人食唔晒。咁有呢啲咁嘅酥啦。咁呢一個好吸引，係一個草莓嘅大福啦。唔知係咪期間限定啦？就啱啱今季初登場啊！望落個樣好靚啊！咁所以我哋都買咗個試下。跟住有啲冬甩啊，有啲唔同嘅餅啊咁樣咯。而呢一啲咧就係中象大島產嘅物資嚟喎，有啲饅頭仔，好吸引喎。不過又唔知好唔好食嘅喎。佢係尚未限期，去到25年喎，可以諗下。佢呢個甜品櫃咧，有好多嘢都好吸引㗎，有啲凍嗰啲銅鑼燒啦，咁要需要解凍食啦。有好多唔同呢啲咁嘅布甸啊，定係嗰啲果凍啊，赤子茶、金夏，好似好正。跟住有啲牛奶布甸啦。酒粕，唔知係咪嗰啲酒糟整㗎？跟住咧，有啲好多唔同嘅布甸，200幾 yen 咋，就已經有一杯或者有一盒啦。好想試，但係試唔到咁多。咁下低咧仲有啲凍嘅蛋糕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係當地時間嘅4點鐘啦，咁我哋就等緊個高達，睇下幾時咧就會開動。
據聞呢，佢係會叮起隻手指嘅。好可惜，我哋等咗好耐都冇乜動靜。後來上網 check 返，先知道嗰段時間原來佢要做維修，所以一直都唔會喐。冇辦法啦，我哋唯有喺度影咗相，打咗卡，跟住就去揾嘢食啦。今晚呢，我哋就喺LaLaport嗰度呢揀咗呢一間嘅餐廳呢，就食呢個燒肉放題。咁呢，佢個沙律吧呢就自助嘅，一陣亦都可以有雪糕食。咁佢加400幾yen呢，就有得自助嘅飲品吧啦。而呢度呢，亦都係用呢個 iPad 點餐啦。咁我哋頭先呢，都好快點咗一紮嘅牛肉食。咁佢呢度亦都有 label 咗係啲乜嘢牛肉啦。變咗呢，一陣如果上 encore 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可以揀翻心儀嘅嘢食嘅。咁就有唔同嘅薩摩牛啦。咁佢嗰啲牛肉嘅質素都 OK 靚喎。我哋而家呢個餐係4800幾啦，係啦。咁佢就係用呢個運輸帶送餐嘅。咁我哋咧燒緊啲牛肉咧，其實見佢啲油花都好靚啊！即係雖然佢呢個放題唔係好貴啦，4000幾yen，即係200零蚊港紙一個人。咁但係佢啲國產牛咧，其實 OK 喎，都啲質素唔太差喎。咁我哋一陣食咗之後，睇下有啲咩需要再 encore。我哋應該今日都係主攻嗰啲牛肉啦，即係雞啊、豬啊、海鮮嗰啲，我哋應該就冇乜 quota 啦。我哋又有一碟到咗啦，到齊啦。好，我個紅豆缺餅，我哋呢幾晚住嘅酒店呢，就係呢一間博多中洲 Flora Inn。咁咧，佢其實就個環境都 OK 嘅，地步亦都好理想嘅喺中洲嗰度。但係咧，琴晚咧可能夜啦，我哋唔係好熟路啦，咁變咗咧佢就有少少難揾個入口啦。咁呢度就係 check in counter 啦。呢度咧就有一啲茶咧可以自助攞翻上去沖啦。咁然後咧有2個漫畫書嘅架咧，就可以俾人借閱嘅。呢頭咧好得意啊，擺咗個好古董嘅櫃喺處。咁最特別嘅咧，以我所知咧，Dormy Inn 咧就每晚有一碗拉麵可以無料嘅。呢度咧就係喺8點鐘至到半夜12點就可以有呢個免費無料嘅咖喱飯食。咁就係喺佢嗰個canteen嗰度啦。呢一度咧，其實佢上面都有一啲基本嘅洗頭水啊、沖涼液咁。如果你唔中意佢上面嗰啲咧，其實都可以落嚟自助斟嘅。咁呢度就係攞牙膏牙刷啊、鬚刨梳、洗面用品嘅地方。咁佢就都有啲指示話俾你聽。咁呢度咧就係食早餐嘅地方啦。咁我哋會揾日落嚟試下佢個早餐。我哋今日住嘅咧就係2樓啦。咁一出 lift 咧就都有啲額外嘅枕頭啊，同埋紙拖鞋攞啦。
咁呢度呢，其實佢哋就環保啦，你要嗰樣嘢先攞嘅。咁我哋今日住嘅房間係213啦。咁一入到嚟呢，就係有2張都幾闊落嘅床啦，然後雪櫃，咦有咖啡機添喎，水機。咁呢度有張台啦，電視喺床尾，有個大衣櫃。咁而呢邊呢，就係一個有扶手，又係方便老人家或者行得唔係好方便嘅人士咧就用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就專登叫佢哋留咗呢個房間俾我哋啦。咁都幾闊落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度參觀，我哋休息一下，下一集睇我哋又去啲咩地方玩。